係得，咁樣真係得咯咁啊！打多兩個 OK 啦。開咗啦，得擺咗。第一次真係啱乜㗎？我哋打右打啊！係啊，世界上最平嘅洗機呢度。最易打㗎啦，洗機呢一部。最平亦都算易打嘅。只玩嗰個令嗰個咩嘢都係5個幣啫嘛，嗰個咩仲80嗰個咯，唔係嗰個。嗰個即係隔離後邊嗰個咧，我哋會有嗰個叫。係，跟住我唔俾嘅喎，我以為係貼住咯。但係我真係689打，我梗係唔要689。你打雲真係睇報得咗係嘛？你見過啊？冇咯。哇！唉，又識啊！你睇，好鬼衰㗎呢個洗機。頭先我又冇喎，我哋均速就佢哋太快。哎呀，咪2分咯。成個閉路寫上，嗰度啊！先我睇都冇話咁拍片啊，睇落去冇連出嚟。咪嘥晒啲面做，應該係。多啊，對你太好食。得，快啲，拜拜，得啦。